就點樣剪呢？我哋就咁樣剪嘅，睇住。咁之後咧呢度啦，我哋就將下邊嘅部分呢度剪開佢，呢度就係貼咗呢個。就要用呢個戒刀啦，戒刀咧就要爸爸媽媽幫手啦。咁我哋咧呢個點樣呢？喺頭先啦，同兔仔差唔多個位置，呢度2cm，呢度3cm嘅地方咧，我哋就將佢戒開佢。咁記得咧要戒咧比較大少少，即係比佢本身嗰個耳仔一定要大少少咁多，我哋先會比較容易攝嘅。大少少咁多啦，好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咧點樣開始摺咧？咁首先咧就會將佢嗰啲呢啲線啦、呢啲痕啦，全部摺埋佢一次先。下邊呢啲都一樣啦。跟住咧，佢好簡單嘅啫，將呢個咧呢邊咁樣摺埋佢啦。加少少膠水先，將呢兩個啦細嗰塊咁樣，咁然後咧將下邊嗰塊加少少膠水，咁將佢貼埋咗先，然後咧將外邊呢度。呢邊呢條邊，我哋用膠水黐埋佢，呢個黐入邊啦會好睇啲嘅。好，咁然後咧呢個就黐翻咁樣，咁我哋咧就練一練啦，手。咁就變咗一個咁嘅袋啦。咁我哋點樣將佢收埋呢？將佢咁樣
兩邊呢度同呢度撳住，然後咧向入邊接一接。